大家好，我係阿子，歡迎翻嚟無止境。咁今日咧就好似上個禮拜咁講啦，咁咧就會開箱呢個奧丁雷神嘅用後感嘅。咁畢竟呢部機咧我都大概用咗接近係3至4個禮拜啦，咁都有一啲心得咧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 so far 嚟講咧，我對呢部機咧嗰個滿意程度咧係好高嘅，係啦，因為咧佢裡面咧的確有一啲我中意嘅遊戲啦，或者係喺實用性上面咧咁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特別係當然佢係細部啦。特別我哋對啲男士嚟講，細部嚇摺埋，然後擺下落呢個咁樣嘅盒裏面咧，可以擺喺個空包度咧，咁都係非常方便嘅。咁呢部機咧，上次講過啦，我係買最 top 嘅 version 啦，咁係由16GB RAM 啦，然後內存係1T，再加張512嘅SD 卡啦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佢裡面嘅遊戲啊或者裝個 app 咧，佢都係比較多嘅。咁我就諗住一步到位啦，因為咧通常我呢啲咧就好少去試新嘢，話懶得去換機啦，咁所以一步到位咧就會比較符合我性格嘅。好啦，咁唔好講咁多啦，咁咧而家咧就實測佢嘅開機速度嚇，咁咧撳咗掣之後咧，咁大概係20秒左右啦，咁佢就會完成晒整個開機個程序㗎啦。咁相比電腦啊或者係一啲電話咧，其實佢嘅速度咧係快嘅，因為始終佢都係行緊呢個 Snapdragon 8Gen 2嘅 CPU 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快嘅。你見到大概係20秒左右啦，咁佢已經開咗機㗎啦。上下屏啦，上次講過啦，都係 touch screen 嘅，係啦。咁首先我會睇下下屏嘅一個設計先啦。嗱，咁咧，如果大家睇到下屏嘅設計嘅話咧，其實佢中間呢個掣咧係一個 remote control 嚟嘅，佢可以專門控制咧，淨係上屏着啦，係啦，又或者咧，淨係下屏着啦，或者雙屏啦。另外一啲燈光嘅暗啊、光暗啊、雙屏嘅光暗啊、單屏嘅光暗啊、雙屏嘅主音量啊、單屏嘅主音量啊，佢都可以喺度做到嘅。另外，譬如話可能係一個任務嘅管理啊，譬如話喺度玩緊啲乜嘢啊，咁呢度亦都可以睇到啦。另外，譬如系統嘅設計啊，嗱，包括一啲可能係佢嘅溫度啦，佢行緊嘅 FPS 啦，甚至乎可能佢有一啲風扇嘅模式啊，咁咧全部所有嘢咧，你都可以喺呢個下屏呢個主控件嗰度咧去控制到嘅。咁呢個設計或者呢個叫 UI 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有時可能我玩緊第一樣嘢啊，突然間想轉 game 啊，或者想要多啲內存啊，咁之後撳一撳下屏，然後撳一鍵清理咧，咁基本上佢就會幫我清理晒咧所有嘅一啲卡住喺度嘅內存㗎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睇下上面佢嗰個一啲network 嘅一啲設計啦，咁佢可以咧係連到互聯網啦，係啦，咁另外咧佢性能方面咧佢有唔同嘅3個性能啦，通常如果我哋玩一啲好勁嘅3A 大作嘅遊戲咧，我哋會揀高性能模式，其實只不過咧係把風扇轉得勁啲，散熱好啲咁解嘅啫嚇。OK，係啦，咁風扇呢度啦，佢就會有一個安靜智慧運動嘅模式啦，咁基本上咧我哋都係會 automatic 去處理㗎啦，因為咧佢裡面咧會有一個智能模式啦，如果個機係熱嘅話咧，咁佢部風扇會行快少少嘅，係啦，我哋亦都會睇到個流暢度啦，基本上都係行到 FPS 60幀嘅。咁搖光燈就隨便你哋去設定啦，中意着燈就着燈啦，我慳電啲就唔着燈啦。咁其他呢啲咧都係什麼飛行模式啊、請勿打擾啊呢啲咧，基本上同其他嘅 Android 系統咧都係一樣啦，咁就唔多講啦。咁主要咧通常用嘅咧就會係第一個版面嘅呢個設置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咧雙屏運作系統啦，因為大家成日都話哇雙屏喎，好似 NDS 咁喎，個個都話喂係咪 NDS 嚟㗎？咁其實咧佢的確似一部 NDS 啦，但實際上佢功能咧係比 NDS 或者 3DS 更加強大，因為佢兩個 screen 咧係獨立系統，係可以唔同功能咁運作嘅。譬如 Let's say 我上面咧可以開一個天馬啦，咁我就喺度打遊戲啦，係咪？咁我可以揀我最中意嘅遊戲啦。譬如呢隻高達 Plus 咁樣啦，咁下面同一時間咧，我可以開個 YouTube 嘅，你見到啦嚇，咁下面咧我可以睇到唔同嘅 YouTube 咧，say 譬如話我下面想睇緊哆啦 A 夢嘅嚇，OK，咁我上面咧同一時間咧我就可以打遊戲啦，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冇開音樂啦嚇，咁所以咧佢就可以靜少少啦咁樣咯，係啦，咁我去翻上面。全部都係實測嚟嘅嚇，冇經剪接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下面咧我哋就睇緊
一個 YouTube 啦，而上面咧我就可以直接去玩遊戲啦。係啦，咁你會見佢咧都 load 得好順嘅啦。呢度我會耐少少，因為我想試俾大家睇下咧，佢 loading 嘅嗰個速度啦，同埋佢嗰啲順暢度。咁就會唔會話有啲朋友會問話，哇上面打遊戲下面睇影片會唔會窒啊？係啦，嗱咁你睇到啦，基本上咧係啦，都係唔窒嘅，好順嘅。係啦，因為玩呢啲動作遊戲咧，如果佢窒咧，其實就唔好玩嘅啦嚇。咁但係你同一時間你睇到下面嗰個YouTube 嘅嗰個頻道啦，其實咧就係完全係唔會話係窒機啊，或者係停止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咧上下屏嘅呢個設計咧係好好嘅，甚至乎咧可以點樣用咧？譬如話上面可能攞嚟打一啲戰略嘅遊戲機啊，下面睇下攻略啊，又或者上面你可以攞嚟睇小説，下面開個 Spotify 嚟聽下歌啊，睇下呢個MV 啊，咁其實咧都係好爽嘅。OK，咁所以點解呢部機個價錢會比較貴少少咧？主要係因為咧佢有呢個功能，咁我就覺得非常之值得啦。至於Apps 方面咧，咁我就頭先啱啱 show 咗天馬出嚟啦，咁大家會熟悉㗎啦，好多遊戲喺裡面嘅。咁另外商家亦都幫我裝咗唔同嘅一啲電腦遊戲啦，甚至乎一啲小馬模擬器啦，甚至一啲 PS3 嘅遊戲啊，呢個 PS3 嘅遊戲啊，同埋一啲係 PC 嘅遊戲啊，咁譬如俾大家睇下嚇，好似而家非常之熱衷嘅其中一隻OK GTA 5啊、石街霸，甚至乎一啲我哋港版嘅Sleepy Dog 啊，咁其實佢都有咯。咁另外，譬如話可能一啲 PSV 嘅 game 啊，特別我好中意玩嘅一啲機械人大戰嘅一啲漢字版嘅一啲全息演繹啊，甚至乎可能係索尼嘅明星大亂鬥啊，咁呢啲其實基本上 PSV 裏面咧佢都有裝喺度嘅。OK，咁其實都 load 到嘅，係啦，咁但我就唔 load 啦嚇。OK，係啦，咁主要就係呢啲遊戲啦。咁另外咧，作為一部雙屏手機，咁當然一定遊戲機咁一定係玩呢個NDS 同埋 3DS 啦。佢喺商家嘅角度嚟講咧，佢已經幫我哋設定好上下屏嘅設計㗎啦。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就唔需要特別去設定㗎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會再睇下，可能會有一啲電小説啊，或者係漫畫嘅 app 啊，咁你上面睇小説啊，下面聽音樂啊，其實都好爽嘅。另外譬如話，可能我哋有好多唔同嘅一啲電影嘅網站喺度啊，直播啊，或者係一啲體育節目啦。咁呢度我就因為版權問題就唔示範啦。咁但係咧，所有嘅 app 咧其實都係行到嘅。咁咧所以點解我會即係對呢部機係比較愛不釋手咧？就因為咧佢裡面嘅功能啊，或者娛樂性咧真係好大嘅。咁作為一部高階嘅遊戲機啦，開源獎機啦，咁其實佢嘅價錢都係不菲嘅。咁有啲朋友就一定會話啦，我俾到咁貴價錢啊，咁不如我真係直接買啲大廠嘅遊戲機啊，好似任天堂廠嘅 Switch 啊，或者係 Sony 廠嘅，或者係微軟廠嘅Steam Deck 會唔會好啲咧？咁當然啦，呢個都係因人而異啦，都係一個好選擇嚟嘅。只不過我本人已經有一部 Switch One 啦，咁我都唔諗住升級 Switch Two，咁所以咧我就咧喺我有閒錢嘅時間咧，我就買咗呢一部雙屏奧丁雷神嘅遊戲機咧。咁一嚟玩一啲懷舊嘅遊戲啦，二嚟咧佢的確咧係可以咧玩到一啲我之前想玩嘅 PS3 嘅 game 喺裏面咧，咁我就會覺得值咯。因為遊戲呢樣嘢好因人而異嘅，當你部機裏面有你想玩嘅遊戲咧，其實就係你中意嘅嘢咧，其實你就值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咧就會話買呢啲遊戲機咧，就攞嚟去玩 Switch 嘅遊戲啦。OK，嗱，其實咧理論上係玩到嘅，我亦都實測試過咧，某幾種遊戲或者某幾隻 Switch 遊戲喺呢度咧係玩到嘅。不過嗰啲咧通常就唔會係3A 大作，通常會係一啲小品嘅作品咯。同埋嗰啲年期咧就一定係會比較耐少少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有 Switch 咧，或者本身有 Steam Deck 咧，我都係建議你咧用翻你哋自己個本身遊戲咧去玩嗰啲 game 就會好啲嘅。
就千祈唔好話啊，因為咧你想玩 Switch 嘅遊戲，或者你話想玩 Steam Deck 一啲好勁嘅遊戲而去買呢啲機咧，咁就係唔值嘅。因為無論係一個叫做流暢度啦，或者係畫面啦，或者係佢嘅安全性嚟講咧特別係任天堂本家嗰啲咧，咁佢自己出嘅機器咧，咁一定係最有保證㗎啦。咁呢部咧我只會覺得係一部輔助嘅遊戲咯。即係喺玩其他佢哋遊戲上面，但係如果你有本家機咧，咁一定係玩本家機會好啲嘅。喺即係啱先 mention 到唔同遊戲機嘅對比啦，咁我哋好多時都會攞而家最 hit 嘅 Switch 2嚟同呢部機去對比啦。嗱，其實咧喺幀數啊或者係處理器上面咧，其實基本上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但係大家走嘅路線當然唔同啦。Switch 2佢有一個強大嘅母公司有好多遊戲嘅比較，當然每隻遊戲都需要錢啦OK，咁但係佢俾到你嘅就係穩定OK，佢因為佢所有嘢都係實測過嘅 confirm 佢先推出市場噶嘛OK，同埋所有佢遊戲係有質素啦，有 online 啦，有保證啦，咁所以咧正版永遠都係好嘅。咁但係咧喺呢部機嘅叫做買呢部機嘅角度上面咧，其實咧佢就唔係主要攞嚟玩嗰一啲3A 大作嘅，佢反而係玩翻一啲舊嘅遊戲啦可能係 PS1 啊、PS2 啊、PSV 啊呢一啲可能係我哋童年會玩嘅遊戲啦，又或者係可能一啲我哋比較中意嘅 PS3 嘅少量遊戲啦，咁其實咧就會係更加值咯。同埋 Switch 當然你睇唔到 YouTube 啦，你睇唔到片啦，係咪？係啦，你睇唔到漫畫啦，係咪？你唔可能同時可以 multitask 係咪？但係呢部機係可以做到嘅。嗱，其他機譬如奧丁嘅而家好出名嘅奧丁3啊，或者係一啲可能係其他一啲開源獎機啊，咁佢都可以做到 multitask 嘅。但係因為如果佢係兩個 screen 嘅話咧，咁你用上去咧就會更加方便咯。所以喺我會咁樣講。喺總括嚟講咧，假如你已經有一部 Switch 咧，或者有一部 Steam Deck 啦，OK，咁呢部機咧，你考慮嘅嘢咧，入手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考慮玩嗰啲遊戲啦，而你會比較去 focus on 佢其他功能，係啦，可能係啱先講過有啲懷舊遊戲啊，或者係 multitask 嘅睇片啊、睇直播功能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冇一啲遊戲機，即係可能啱先講嘅 Switch 2或者係 Steam Deck，而你又好想玩嗰啲遊戲咧，我就唔會好直接咁建議你買呢部而去取替嗰兩部嘅，因為可能係佢嗰兩部大廠嘅掌機咧，咁佢始終佢有一個保證 ，OK， 佢所有遊戲經過測試 ，OK， 咁你買到嘅你一定玩到，但係好老實咁樣同大家講，呢部機就算個廠家幫我裝咗一啲 Switch 或者係一啲 Steam 嘅遊戲喺上面咧。其實好大機會咧，都係有機會跳線嘅，OK，係啦，未必可以順玩，就算玩到都未必可以順玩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嗰個取捨啦。OK，咁呢兩部機咧，其實話呢幾種機其實咧本身係冇衝突嘅，只要係睇你自己個定位係想要啲乜嘢咯。所以我自己嘅定位就係我有一部主機 Switch，呢部機就係我副機，我就係攞出街玩嘅。可能有時喺 Switch 上面我嘅遊戲，我會中意坐喺度玩2-3個鐘頭，因為你知啦薩爾達啦，又或者係可能屠龍啊，你一玩2-3個鐘，好正常啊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呢啲機咧呢啲開源獎機咧，你就細個呢啲咁樣擠喺個書包仔度 ，OK， 你搭車又可以玩幾個字，拎住你可能你等小朋友放學，你又可以玩幾個字 ，OK， 或者你食完飯無聊，你又可以喺公司玩幾個字，咁你就唔需要攞咁大部機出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對比兩部遊戲機嘅一啲心得咯。OK，咁最後啦，咁講完咁多優點啦，咁當然講下啲缺點啦，咁一定係有缺點嘅。咁首先咧，呢部機咧其實咧佢嘅其中一個我發覺佢缺點咧就係掌機咧，我哋 expect 佢冚埋咧。佢就係會熄咗噶嘛，裡面 OK， 即係嗰個會進一個睡眠模式噶嘛。但係呢部機咧，佢有時咧，佢係唔會進入睡眠模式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唔進入睡眠模式而你冚埋咗佢 OK， 跟住你擠翻落個盒度嘅話咧，佢有機會咧喺裡面運行緊其他嘢嘅時候，佢係會發熱嘅。咁呢個情況咧，我試過2次噶啦。我突然間咧即係冚埋咗佢啦，唔覺啦，跟住咧可能2個鐘、3個鐘之後攞翻部機，咦？點解摸翻個盒咁熱嘅咧？原來佢裡面根本冇進入睡眠模式，一路喺度運行緊，所以咪好熱咯。咁所以咧要避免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咧喺冚埋部機之前咧
OK，我哋咧必須咧係撳熄咗佢先。咁跟住冚埋部機咧，咁就會安全好多，就 make sure 佢唔會發熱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第一個缺點啦。第二個缺點咧就係佢叉電嗰個位咧，其實咧如果用佢原裝線咧就叉得好快嘅，可能過兩個鐘咧就有20-30%咧就叉到100% 啦。但係如果你用其他線咧即係 even 呢啲大功率嘅線咧，其實咧都唔知點解會叉得比較慢嘅甚至乎咧可能我攞一啲 Samsung 嘅線啊，佢都可能行緊30伏1個小時嘅話咧但係其實咧佢真係就叉得比較慢咯，即係叉2-3個鐘佢都叉唔爆，就唔知點解啦。OK， 咁以上咧就會係一啲優點同缺點of呢一部奧丁雷神嘅雙屏相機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留言話俾我聽，分享下，想要多啲資訊非常之歡迎嘅，又或者邊度買想要攞更加多嘅資料咁你都歡迎留言或者 PM 我咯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會係我最後一次分享呢一部機嘅影片啦。咁下一次咧，咁我哋就唔會再講呢部機噶啦。咁下個禮拜我會再出多1至2條片咧，係講其他嘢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，就可以留意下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拜拜。